金山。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俾你朋友仔。我嘅頻道，我在山上。今日咧喺大埔道金山路上到華金徑，上到金山同埋企山道，落返去九龍收水水塘，再行返落去長元路大埔道完成啦。點樣嚟到呢個長元路或者金山路呢？搭巴士72號同埋82號喺石梨貝水塘落車。今日行金山咧又舒服又容易行喎。咁樣上山頂咧好多支路嘅，所以咧好多撤退位俾你離開。咁咧仲有一樣發現咧，就喺九龍收水水塘咧個緩跑徑幾好喎，喺度跑步，我覺得幾靚，嗰度都唔錯。好啦，金山路啊，即係麥理浩第6段開始嘅呢度係。今日咧就唔係行麥理浩徑，我哋今日咧就行金山啊。點啊？早晨，say hello 啊，同我 hello。哦，算咗，拜拜。第6段啦 ，M116啊。而家喺九龍水塘啊，麥理浩徑第6段開始嘅。行到呢度金山家樂徑，我哋未入去嘅，都可以嘅。就係你行翻喺翻嗰度出翻過翻對面就可以上翻金山啦。麥理浩徑第6段 M118，好，前面有個涼亭嘅。麥理浩徑第6段 M119，好啦，行到呢度冇幾遠嘅就係，應該前面就係上山位嚟嘅。麥理浩徑第6段 M120。而家對面嗰個咧，個頂嗰個咧就係嗰個金山家樂徑啦，即係頭先嗰度入嚟，呢度出翻嚟啦。或者我哋都可以行呢條路去行嘅，不過就冇做到，應該行下先啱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喺呢度上去上山位。係啊，金山。又係長長嘅樓梯啊，上金山。
咁搞嘢嘅？唔係有3間屋仔嘅，的確冇錯。你見住我發射塔啱噶啦。好啦，仲爭少少到金山啊！隊友話好多金嗰度，好多黃金啊！啊，今次發達啦，退休啦佢，山都唔限啦。好啦，應該呢個金山頂啊，孖子徑啊！咦，有個標高柱喎，不過咁得意嘅。哦，金山海拔高度369，呢個有條路。好，而家離開金山，而家行緊呢條山路，跟住咧就好多條路嘅，應該好多分岔路。不過你一路直行都應該 OK 嘅。金山都係一個幾容易行嘅山嚟嘅。上邊就係企山洞啦，我哋再上去，好似係360嘢咗先。好啦，呢度有啲神問下呢度做運動啊嚇。呢度又就係咩啊？落翻去石梨貝、石梨村啊！我哋而家上緊企山洞啊，361米高嘅。呢個山路上就呢個企山洞發射站啊，高度海拔361，矮咗少少，係嗰邊高啲。好啦，我哋離開呢度企山洞，
好熱啊！係早晨。早晨，早晨。好啦，呢度就係華山徑，華金徑啊！好啦，呢度好多分岔路嘅，咁呢條路咧都可以落去到去水塘嘅。咁我哋今日唔行呢條路，我哋去到差唔多接近有個亭，再行前少少就先落去啦。可能都唔奇嘅。即係落翻下邊啦，石梨嗰度係啦，好似成條樓梯啦，即係直接落去石梨村咯。好多人上呢個山嘅，下邊呢啲村，以前細個都好多人上喺呢度㗎，不過我細個上嚟都唔記得咗啦。我下邊住㗎嘛，僆仔嗰時嚟到呢度有個標高處，呢度係318。呢度應該石梨上嚟嘅，呢啲都係。上翻㗎啦。打地鋪嚟呢度咧就好多路嘅，四處都有路嘅。咁啊，睇下追行邊條路啦。咁我哋選擇呢條路落去下邊石梨配水塘。即係今日一個圈咯，其實都可以行去華景山中嗰邊走嘅，不過算啦，我哋都行啦。好威啊！哇，即係鳳山喎，有幾威啊！啲人真係，哇！呢個偷嘅喎，呢個坑渠蓋嚟嘅。有心機㗎，好啦，行到有個路口仔，應該頭先咧，我就由呢度行翻嚟接翻呢個位嘅。咁我哋改變計劃，縮短啲啦。哇！好多架餐咯，又有嘢煮食都有喎。我哋應該行呢條路嘅，應該前面嗰條非常之好喎。我琴日喺度擔心緊，會唔會真係好大雨添？佢講到好似好恐怖咁啊！呢條路都唔錯啊，都幾靚啊，冇乜石頭啊嘛。呢度都係第一次行嘅呢啲山，喺下低住咗咁多年，呢條路咧都落翻下邊嗰個九龍收水塘嘅，咁我哋依然行翻呢條路落去。基本上行邊條都得嘅，不過睇你想去邊度。
咁啊近少少咯，基本上就冇問題嘅，唔會蕩失路嘅，條路都去到啊！水塘，好啦，九龍收水塘，係啦，我哋行呢邊啦，我哋靠咗行，靠山邊行啦。水塘邊行，好啦，呢條有條路落嚟呢度嘅又係。起點、終點，車喺度跑一個圈。好啦，呢度係緩跑徑啦，啊 OK 喎，喺呢度跑下步都一個圈。啊，即係你喺大埔道嗰個公廁，咁個斜路落嚟呢度，跟住就上去啦，就好簡單。真係唔知道呢度有條咁靚嘅緩跑徑啊！我覺得 OK 嘅。出返嚟呢個大埔道嘅公廁啦，我哋今日行完啦，自己垃圾自己帶走。Subscribe、Like、Share、Comment， 記得撳鐘仔，要撳全部，有新片會通知你。我在山上，多謝你收睇。拜拜，拜拜。